嗱，頭先咧呢個咧真正嘅香手抽咗明日香，真係好香啊！咁啊，可惜隻香咧就唔係佢嘅，唔係喺部電話度抽，係喺人部電話抽個香，咁咧個香咧就冇用嘅，得個香嘅啫，你唔香。咁你而家陣間咧好香啊！我都啊，抽一次咩？點解抽到咧？幾粒石啊？一次啊！好啦，即用5粒抽一次。係咁啊，睇睇咪真係好香先。嚟，可以抽到3粒喎。算啦，好快啦。一次嘅，唔好俾人打我，咁辛苦嘈。明日香，定根字，零玻璃，定根字，定根字，定根字。獅子啊！獅子王。呢成日抽嘅呢隻，嗱開嚟，嗱結果咧有咩？嗱呢隻咧，我發覺咧呢隻所謂嘅臭揈嗰隻手咧個香咧，係佢嘅。唔係隻手咧只會香喺人哋度嘅啫，唔會香喺自己度嘅。自己咧就真係臭嘅問下。咁你你唔仲香㗎你，咁你仲你佢就香㗎啦。啲咩？佢整咗兩次。個兄，啲人哋嗰啲成日犀利，而家抽明日香佢哋，仲因為10年周圍咁抽嘅啫喎，唉。仲有1分鐘啫喎。